香港嘅一家四口週末生活。今日禮拜六晏晝咧出咗嚟金鳳食晏啊，再約咗爺爺嫲嫲咧去咗荃灣紗廠度參觀。返屋企之前咧仲去埋文豐買餃子啊！連續第4個禮拜嚟金鳳食扒啦。今日嘅晏晝咧係龍蝦西冷扒，隻龍蝦好細隻啊，西冷扒都好細塊添啊！嚟到荃灣嘅南豐紗廠，就好似走入咗時光嘅隧道。呢一座1954年嘅紡織老工廠，曾經咧係香港紡織業輝煌嘅象徵，如今咧化身成為創意新地標啊！呢一度咧有好多文創嘅小店，行入南豐紗廠咧就好似跌咗入個文創寶藏庫度啊！有賣融入香港特色嘅潮流衫褲啦，亦都有佈滿手作嘅木雕啦、陶藝嘅藝術空間啦。每到週末呢度會有80幾檔嘅攤位，超熱鬧㗎。呢度呢仲係寵物嘅友善空間啦，好多人呢都會拖住隻狗仔喺呢度散步行街。南豐紗廠入邊嘅6廠紡織文化藝術館，絕對咧係個不容錯過嘅寶藏打卡點啦！呢度咧作為紗廠保育嘅項目嘅核心，就建喺舊廠房嘅原址，巧妙咧將紡織同當代藝術、設計、歷史、科學融為一體。重點咧係免費入場啊！前台登記咧就可以領取門票。三太咗依家係深入認識香港紡織歷史文化嘅必去之地啊！逛完南豐紗廠，準備打道回府啦。嚟荃灣呢，就一定要去文豐買水餃啦。我以前呢，就住喺附近啦，成日都會過嚟買水餃。嗰陣呢，都唔使排隊噶。依家每次嚟呢，都會發現呢個隊伍越嚟越長啊！尤其是買糯米糍嗰條隊啊！我呢，就最中意嚟呢度買水餃啦。餡多啦，皮又好食。對於我哋呢啲麵粉手殘黨嚟講呢，呢一間嘅水餃呢已經係我心目中嘅頂流啦。以前嚟呢度呢都係自由穿插噶啦，依家嚟呢停留多1秒啊，都驚俾後面嘅人踢飛我啊！嚟停車場攞返架車，準備返屋企啦。一返到屋企呢，哥哥就話好肚餓啊，即刻煎咗個餃子俾佢食。啲餃子好香啊！我唔客氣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